煎呢個椰汁粟米角。粟米啦，切到一個紫番薯葉，係要嚟半碟嘅呢個。有椰漿啦、香芹、胡椒粉同埋迷迭香、海鹽同埋提子核油。咁呢個咧就係啲紫蘇葉。我咧就係要嚟淥呢個嘅紫色嘅番薯葉嘅，好少見到咧紫葉嘅。咁原來佢係好有益嘅，好補嘅。咁呢啲係我自己種嘅嘛。咁我陣間咧我就攞嚟淥咗佢。咁我加翻啲鹽啦，加翻少少油。咁呢個灼嘅啫，我就唔炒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去滾起啦，唔好滾太耐。嗱，啲色咧已經好深色，已經紫色嘅嚟，好似莧菜咁啊，變咗紫紅色嘅菜。煮到嗰個油溫咧就夠熱，我哋就可以放粟米落去噶啦。咁呢個輕輕要多少少油嘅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呢個迷迭香。啲粟米角咧就係擺落去，咁你聞到好大陣嘅迷迭香味啦喎。咁呢個時候咧就 OK 嘅啦。咁而家我哋將一碗嘅椰漿咧就倒咗佢落去。倒咗落去咧，咁我仲有啲香葉嘅。呢啲咧就係加強佢嗰種香嘅味嘅，食嗰陣時又好好食㗎。等佢啲汁咧再收翻埋先。仲有呢啲係黑胡椒粉，如果食得辣咧，你就可以落多啲；如果唔食得辣，你就落啲咁多。咁啊呢度咧，我哋仲有啲呢啲芹菜。咁啊呢個咧就係生熟就得㗎啦。好，熄火。呢個椰汁啊，真係俾嗰啲番薯葉掂上咗啲椰漿味，好香啊，好好食啊！